OK，各位線上嘅朋友，晚上好。其他地區嘅朋友呢，亦都係呢個早上好、中午好噶。咁咧就今晚好開心咧，可以咧同大家咧做一個事業嘅說明分享會喎。咁啊，我係首先簡單介紹下我自己先啦。我係嚟自香港嘅，我叫 Raymond，係咁啊。我同好多朋友一樣，都係打工上班一族嘅。咁點解會嚟咗呢個 Free 呢一個平台嘅咧？咁或者我做個簡單介紹啦。咁以前咧係一間日本汽車嘅生產公司咧，係負責呢個全中國嘅訂單嘅，可以咁講係一人之下萬人之上嘅。咁啊叫高薪厚職啦。咁啊而且咧亦都業績非常之好，所以咧嗰時嚟講公司咧可以咧一年咧有3次花紅嘅。我到而家嚟講咧仍然咧印象深刻。咁啊又可以咧中秋節啦、聖誕啦、過年咧嗰時都有花紅嘅，非常之開心。咁啊而且尤其是業績好啦，所以經常亦都陪老闆咧係一齊咧陪同客戶一齊咧去打呢個高爾夫，咁啊變咗咧非常之咧受歡迎嘅。咁啊，為頭先所講啦，我係主要負責全中國嘅訂單啦。後來公司咧為咗落實喺中國裏邊咧發展嘅話咧，所以香港嘅事務所咧就停止營運啦。咁於是乎咧，我就去咗做另外一個行業，因為我個人嚟講咧較為即係要追求呢個健康，所以咧我就考取咗一個專業嘅網球嘅執照嘅。咁所以咧就轉咗由文職咧就變咗一個自僱人士，係去教網球。咁啊教網球過程裏邊嚟講咧，其實都非常之開心嘅。因為嚟講可以叫做自己控制啦，譬如話教波嘅時間啦，或者係地方啊咁樣講就係到，其實都有少少困難之處喎。因為有時學生佢亦都會有時有啲原因咧唔能夠上堂，咁或者係譬如話係依一個地方，咁有時又訂唔到場啦，或者受天氣嘅影響啦，所以咧都非常之影響都幾大下嘅。尤其是香港早嗰幾年嚟講，大家都知道啦，由於疫情嘅關係影響啦。咁所以咧可以咁講咧係手停口停嘅。咁喺嗰個時間咧，我朋友咧就同我分享就係話：咦，佢仍然都冇受到呢一個疫情嘅影響喎，仍然都好開心，每日咧都係過去嘅生活。咁我去了解一下，哦，原來佢係一個被動式嘅收入。咁我問佢究竟點為之乜嘢嘅行業有個被動式嘅收入咧？咁後尾經過了解之後咧，原來係一個跨境電商嘅生意嚟嘅。咁嗰時嚟講，咁我覺得如果我嗰時先再去跟佢發展嘅話咧，我覺得係有少少落後啦。所以咧，我就同佢開個玩笑，我就話咁啦，如果有第二次機會嘅話咧，咁我咧就會咧真真正正咧去跟住你咧一齊再重新出發。咁啊，事隔咗一段時間咧，到大概係2022年度啦。嗰時佢同我講：Raymond，咦，上次你講嗰個希望有機會啦，真係咧係可以重新再出發過。咁啊，唔知你有冇興趣咧，就再嚟過參與咧咁講。我話好啊，如果係嘅話，梗係可以啦咁講。所以我喺嗰段時間嚟講，公司準備成立嗰陣時咧，我就已經係咧準備去加入嘅啦。所以喺今晚咧，我就係同大家去分享一間公司佢嘅背景啦。公司產品啦，或者制度各方面有關嘅資料嘅。咁咧，我以下嚟咧準備咗個 PPT 分享俾大家嘅，請大家等一等下。好，相信喺銀幕裏邊咧，大家都已經係睇到㗎啦。咁呢個咧正正就係呢個呼之欲出嘅我哋公司嘅名稱啦，就係 Free。咁但係 Free 裏邊咧有幾個核心嘅重要嘅話題，咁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咧留意下喎。咁係咪真係呢幾樣嘢自己有冇做到，定係還是忽略咗嘅咧？咁我希望通過今晚短短嘅時間咧，可以話俾大家聽㗎。首先就係愛自己，同埋愛家人，同埋愛社區。咁好多時其實錫自己，我相信個個咧都好一定想做到呢樣嘢嘅。因為你自己唔愛自己，唔錫自己嘅話，邊個錫你咧？連自己都唔愛自己嘅話，我相信冇人愛你㗎啦。家人亦都非常之重要，因為如果你一個人生活嘅話，你覺得係咪好乏味咧？同埋有你嘅家人有俾你愛護，佢亦都愛護你嗰陣時，完全係兩樣嘅感覺。到愛社區，簡單比喻就係話，你住喺個社區裏邊嚟講，大家都係歡天喜地，大家見到好融洽嘅，大家見到面都會打個招呼啊，你好啊，楊生，哎呀，見到你係開心嘅。咁你社區咧，你住落去都會覺得好開心啲。咁所以 free 咧喺我哋裏邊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核心嘅話題嚟㗎。
咁好啦，咁我講翻我哋公司 Free International 咧，咁其實嚟講咧，我哋喺2023年咧5月份咧，就喺美國猶他州裏邊咧係正式嘅成立㗎。咁而我哋香港公司咧，亦都喺咧2024年咧係亦都係落咗我哋有辦事處，亦都喺香港亦都有㗎。咁呢間公司咧個基礎咧，其實咧係基於咧一班咧頂尖嘅國際嘅商業領袖咧，大家咧共聚一堂咧，尤其是頭先大家喺開始之前呢個短片有位重要嘅呢個人物咧，就係我哋嘅謙虛女士。可以咁講咧，其實佢喺過往嘅生意嘅模式裏邊嗰時咧，佢已經係達到一個咧係財富自由，係可以退休噶啦，已經月薪咧係已經超過100萬美金嘅啦。但係佢今次為咗一啲使命或者同其他超過40個咧呢一個咧過往非常之業績咧非常之好嘅領袖咧呢個一齊咧係走埋一齊咧共創咧係再做過一個新嘅使命嘅。咁呢個使命嚟講咧就係話俾大家聽，我哋呢間新嘅公司 Free International。咁所以大家見得到下邊呢張照片咧就係話，當我哋公司正式開始嗰時咧，你見得到唔係淨係得個老闆出嚟講嘢，而下邊咧都係好少嘅人群，唔係，你睇到全部都係多元化全球嘅我哋嘅呢個非常之出色嘅領袖，有月薪100萬或者更多嘅，亦都唔出奇嘅人咧走埋一齊講個秘密俾你聽。其實我哋呢間公司咧個成立咧非常之特別嘅。咁過往公司可能你大家都會諗得到，一梗係由一個老闆佢有個生意嘅概念，然之後成立咗公司之後咧，佢就會招兵買馬啦，請每個部門嘅主管啊，然後咧由主管咧再去咧請一啲員工咧係幫佢一齊咧去拼命咧打拼咧呢間公司嘅業務嘅。但係我哋呢間公司咧正正係相反，頭先我所提過嘅就係話，天威女士同超過40位嘅傑出嘅創業家咧走埋一齊，然之後咧佢哋大家一齊咧有個計劃之後咧，佢哋去咧選擇咗啱啱喺我哋嘅熒光幕所出嚟嘅 Daniel Pico，就係我哋公司咧嘅 founder 同埋 CEO。呢位年青有為嘅老闆咧，佢非常之突出嘅，佢唔係一般嘅老闆咁簡單。頭先所講就係話，佢本身所諗嘅嘢咧，每一樣嘢都係超出你咧嘅想象嘅，唔係話局限於淨係做生意賺錢。佢好多嘅理念咧，佢都係可以咧盡係回饋翻俾社會，回饋翻俾每一位咧想創業嘅朋友嘅。因為好多時有好多人做生意咧，只係想俾自己賺錢嘅啫，從來冇諗過可以幫到人哋賺錢，呢個先係重點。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喺我哋中間呢個圖片裏邊咧，有位科學家 Dr. Dan。咁呢位丹博士咧，可以咁講喺我哋公司裏邊嘅咧，所有嘅產品咧係一個重要嘅人物嚟㗎。所有嘅產品咧都係經過佢同佢嘅團隊一齊咧係去研發嘅。咁而且呢位丹博士咧，佢自己本身咧都係一個科學嘅世家。佢爺爺同埋團隊咧，亦都係咧係發現一個維他命 B1㗎。咁佢據個人嚟講咧，係非常之咧係受歡迎㗎。好多時喺一啲大嘅媒體裏邊咧，YouTube 啊嗰啲各方面啊，TikTok 嗰啲咧，佢都係咧會分享啲健康嘅信息，話咗俾大家聽咧，係通過一啲有營養價值嘅保健品咧，點樣可以令到你嘅生活咧更加精彩嘅。咁所以喺我哋右手邊嘅呢位 Troy Moore 咧，呢位首席嘅執行官咧，就通過佢嘅管理之下啦，令到我哋公司一開始嗰陣時咧，因為佢已經本身咧係已經有呢個國際嘅視野嘅。喺我哋美國公司裏邊咧，一開始營業嗰時咧，我哋公司咧已經係有超過15個國家同埋地區嘅。大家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商業嘅模式，就係話係一個跨境社交分享經濟嘅模式。我哋唔係話淨係話買嘢，我係一個分享經濟嘅。相信大家可能都要留意到市面上，其實而家個趨勢已經係咁樣嘅模式㗎啦，唔會再係話好多實體店。好，打個比喻，譬如話，相信好多朋友都坐過 Uber，或者係去外地旅行嗰陣時咧，都係會用呢一個 Airbnb 嘅，係咪？咁其實呢啲公司咧，佢本身咧係唔會擁有，譬如話呢一個Uber 咁樣，佢係本身唔會擁有出租汽車嘅。咁佢係點樣可以營運呢一盤生意嘅咧？純粹就係話喺社會裏邊，當有一撮人咧，佢哋可以咧就係話借助呢一個平台，而一齊咧點樣去喺最低嘅投資嘅生意嘅額裏邊咧，可以去做一個生意，就係話我有部車，我又可以有時間喎，咁我就喺呢個平台裏邊咧同佢咧係聯絡。當呢個平台接咗有單嗰陣時，我就可以會去咧去做呢一個
呢個司機去做呢個生意，咁而大家一齊咧去分享佢經濟嘅得益，但係大家所需要投放嘅資源同埋時間咧就冇以前咧係咁大嘅負擔啦。咁頭先所講過啦，而且我哋嘅市場覆蓋一開始，你諗下一間公司，哇，真係冇得頂啊，嘩啦啦，一開始已經做15個國家地區啦。你諗下，有乜嘢公司可以好似我哋咁厲害，一開始可以做咁多？大家你可以見得到啦，美國、加拿大、大中華區、香港、澳門，係咪？印尼、馬來西亞，甚至去到澳大利咧，亦都有嘅。意思究竟係咩啊？意思就係話，當你有朋友喺上述嘅地點裏邊嚟講，佢哋願睇咗呢一個生意嘅模式之後，有興趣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通過一條嘅link 咧，就可以話俾佢聽點樣去營運呢個生意，就唔需要再去即係去煩惱就係話哇，我啲點樣做呢盤生意？係傾過啲咩模式啊？我點樣可以俾到啲產品你啊？又唔需要報關啊？需唔需要我自己去託運啊？完全唔需要，公司已經一切安排好晒，只需要你通過條 link click 入去訂貨，俾錢公司，公司代你收埋錢，然之後就會直接送到去你嘅朋友嘅手上。咁你諗下幾方便？呢啲就係跨境社交分享經濟嘅模式啦。咁同埋講到就係話，我哋而家呢個咧係一個南海嘅事業啦。咁啊點樣為之南海事業咧？其實好多朋友咧做生意咧，其實佢哋咧，你諗下，如果我哋一般打工咧，都係叫朝九晚五啦，係咪1至5啦？咁啊禮拜六日咧，盡量都係休息啦。希望點解？因為做到1至5其實都好攰啦，都比想希望自己有多啲嘅時間咧，可以休息或者同朋友啦、親戚朋友啦，我哋自己心愛嘅人咧喺埋一齊咧，可以享受下生活，係咪？咁但係如果當你諗下做老闆嗰時，你有冇咁嘅時間咧？可能你1至6、1至日，哇！仲要可能如果你做埋外有機會，你能力強嘅話，可能你做埋國際嘅業務嗰陣時，可能係24小時喎。因為香港同其他地方嘅國家咧係有時差噶嘛。咁你諗下，哇！你點樣先可以做到？哇！24小時用到盡咧，真係唔使瞓覺咩？冇可能啦，係咪？咁仲有就係話日做夜做。你有冇留意下你自己嘅健康？個個都想更好健康，講啊容易。你問翻你自己身邊嘅朋友，你一個禮拜翻工之後，你有幾多時間去做下運動？係咪？禮拜六日係咪你係想瞓晏啲？係咪啊？係咪真係想要更好嘅健康？你每晚你幾點瞓覺？能唔能夠10點半之前瞓覺？好啦，你又想財務自由咯喎，咁你根本上你每個月嘅收入都係固定咗㗎啦，你俾咁多時間公司，公司就俾翻咁多嘅人工俾你，呢個好正常嘅。咁你又心靈自由，咁點樣心靈自由咧？咁你自己都日忙夜忙，哇！你個人都諗到頭都大埋，咁所以就係話好難嘅。但係喺我哋公司呢個南海事業裏邊嚟講咧，頭先上述嗰幾點咧，你絕對可以擁有得到咧更多嘅時間、空間，同埋可以咧有更好嘅健康、財務自由，甚至咧可以同一班志同道合嘅全球嘅社區人咧一齊合作咧，提升同埋支持喎。大家冇勾心鬥角，大家咧係共同咧發展呢個事務嘅。咁好啦，咁講翻呢個健康觀念啦，咁誒改變啦，咁可能傳統嘅模式過往，如果我哋過往嚟講健康上面出現咗問題，有症狀嗰時，一般我哋都係點樣啊？都係會去睇醫生啦，尋求究竟醫生啊，我咩事啊，我咩唔舒服㗎？咁然之後咧，佢俾翻啲藥你，咁咧然之後咧，你休息一段一陣間1、2日啦，咁你就會回復翻正常，或者人如其食，哇！你點啊？你食得多，有啲人成日俾人哋笑，哇！你睇下你肥到隻豬咁，哇！食得多得滯係嘛？或者有啲人會朋友話冇㗎啦，你係咁高㗎啦，你係咁樣㗎啦，你係咁肥㗎啦，點解啊？咁咪因為佢過往嘅經驗或者佢嘅理解就係話觀念就係話你嘅 DNA 意思即係話由父母所俾你嘅 DNA 咧已經係決定咗你嘅一切㗎啦，冇得變㗎啦呢啲，甚至就係話可能線上好多朋友都會有作呢個保險嘅投保啦，係咪先？咁啊保險你當你投買嗰陣時，朋友都會問你宗教會問你究竟你嘅屋企人咧有冇呢一個遺傳病啊咁樣？因為佢要了解到，因為驚住就係話個 DNA 係會傳俾你，或者會隔一代咧係會傳俾你嘅。咁所以咧，佢就會問你究竟你以前嘅爹哋媽咪或者係爺爺爸爸有冇糖尿病啊，或者係血壓高啊咁樣咧，佢去了解嘅。咁但係喺我哋而家21世紀嘅嗰方面咧，已經係咧改變咗㗎啦。我哋係一個咧主動式嘅健康，意思就係話唔好等到有病我哋先去睇醫生。平時即係等於你儲錢，唔好等到有錢要用啦先去揾錢啊，遲啦。
我哋平時都要儲錢，健康亦都係要需要儲嘅。咁同埋咧，我哋注重呢個營養嘅吸收，唔係話淨係食嗱食咧就只係咧飽腹嘅啫。因為譬如我哋一日三餐，早午晚三餐，你食完之後，究竟你係咪食咗啲有營養嘅嘢之餘，係咪真係可以吸收到咧？呢個係我哋21世紀嘅方向咧，都係要注重呢樣嘢。同埋最緊要咧，我哋食翻啲原形嘅食物，係有植物營養素嘅精華喎。意思唔好食一啲加工嘅食物嚇，全部都係要好原形嘅。咁仲有就話要留意一個咧，就叫表觀遺傳嘅主動式嘅健康嘅生活嘅方法。咁啊，尤其是食物啦、吸收啦、生活嘅模式，因為好多時頭先講㗎啦，個 DNA 係我哋與生俱來嘅。但係話如果我哋嘅生活模式可以通過咧一啲嘅改變，譬如話我哋嘅作息，我哋生活早睡早起嘅話咧，同埋我哋飲食健康，有適當嘅運動嚟講咧，當然我哋嘅健康咧係亦都咧有機會咧大大提升，亦都會咧長壽㗎。咁好啦，咁啊，以下落嚟咧，我哋都想講下咧，究竟我哋公司裏邊咧嘅科學嘅顧問嘅委員會嘅成員，咁嗱，主要咧係由 Dr. Dan 咧丹博士係去呢一個咧帶領嘅。咁除此之外咧，其他咧更多位咧，咁我哋而家只能咧暫時咧，因為畫面嘅關係啦，只能咧俾你睇多咗幾位咧，就係呢個臨床嘅醫生，佢哋現時咧仍然係執業緊嘅，佢係咧喺每一嘅專業領域咧，有啲係眼科啦，或者痛症科啦，甚至你可以見得到喺我哋下邊咧有一位咧亞洲人嘅面孔，呢位係 Roy 啦，咁係我哋咧新加入我哋嘅顧問委員會嘅其中一位嘅醫生嘅。咁佢亦都好同其他嘅醫生咧，亦都係好認同我哋咧 V 公司咧阿丹博士咧嘅理念嘅。最緊要就係話以上呢啲顧問委員會咧，佢哋咧係出力出佢哋嘅精神，佢哋嘅分析力，但係佢哋冇收任何嘅顧問費用，亦一分錢都冇收嘅，因為佢哋係好認同，佢哋應該咧覺得係話要貢獻俾個社會，所以咧佢哋係同阿丹博士咧係好努力咁去營運呢一個產品嘅研發㗎。咁好啦，講起研發啦，咁我哋公司咧嘅科學同埋技術裏邊咧，裏邊講咧，主要係有三大嘅優勢嘅喎。咁大家見到啦，主要係邊三樣咧？就係話探索啦、製作啦同埋吸收嘅。咁喺探索裏邊嚟講咧，我哋咧相信大家朋友都會留意到，其實坊間裏邊咧都有好多不同類型嘅保健嘅產品㗎啦。咁嗰啲咧一般嚟講咧都係咧，譬如話我想做呢個生意啊，我覺得最近有邊一種較為咧係受歡迎啲咧，我就會叫呢個製作工場咧就會咧去生產呢一個產品，然之後咧貼上我自己公司嘅品牌嘅名字咧，就賣出市面㗎啦。咁佢哋基本上咧就冇去探索，咁而但係我哋公司大家見頭先我所講啦，好似阿丹博士咁咧，可以咁講咧，哇！上山落海去揾一啲咧非常之有即係營養價值嘅植物，因為其實喺現時地球裏邊嚟講咧，有超過即係暫時嚟講發現到有60萬種咧係呢個植物嘅，咁但係發現到有營養價值可以即係研發到出嚟嘅，大概咧只有5%左右到嘅啫。咁其實大仲有好多空間咧，我哋咧丹博士咧不斷咁咧就去探索究竟有咩啲更有營養價值嘅嘢咧，係可以放落我哋公司裏邊咧，跟住咧就係通過呢個製作啦。因為製作裏邊嚟講咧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部分嚟㗎。打個比喻，譬如話你去食嘢，咁好多朋友就咦我中意食米芝蓮喎，點解要食米芝蓮咧？係嘛因為其實佢哋嘅選嘅材料啦，佢製作嘅過程啦，各方面嘅嘢咧，係同一般嘅食肆咧係有出入嘅。所以點解會被甄選到成為一個米芝蓮嘅餐廳咧？係有佢嘅原因。同樣地，我哋公司嘅製作係都係經過我哋自己嘅科研團隊咧，自己去研發、自己去製作，並非係買即係出邊坊間一般嘅formula 咧，係去製作呢個呢個成品嘅。咁同埋最緊要喺我哋嘅右手邊咧，個吸收率啦。咁我哋公司咧，其實已經現時嚟講已經係超過12種嘅特別嘅吸收技術㗎。咁咧令到我哋嘅產品咧係俾我哋人體嘅細胞咧係好容易咧係吸收嘅。咁啊簡單講，其中一種嘅特別嘅技術個名咧叫做脂質體啦。可能大家有朋友咧可能有所聽過㗎。咁其實脂質體咧以前咧係喺呢個應用喺呢一個癌症咧呢個標靶藥裏邊嚟㗎。咁就係話意思就係話。用呢個技術咧，透過呢個技術咧，就可以將一啲藥物咧精準地咧放到落去咧人體咧有癌細胞嘅地方裏邊咧，點樣去對付啲癌細胞嘅。
咁咧就唔會話嘥咗個成分嘅。同樣地，我哋公司嘅產品都有特別嘅吸收嘅技術，咁就可以精準地咧係對正翻我哋嘅細胞咧係可以吸收嘅，咁所以咧大大提高我哋嘅吸收率嘅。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咧，我哋都有啲權威嘅認可嘅喎。咁我哋公司咧嘅產品咧係已經係受呢個 PDR 咧呢一本咧叫做《醫生桌上藥典手冊》咧係列入咗裏邊咧個名單裏邊咧係有我哋嘅產品裏邊嘅。咁呢本究竟係一本乜嘢嘅咁權威嘅出版嘅書咧？咁其實喺以前嚟講咧係跌一本實體嘅一本書好厚嘅，係俾一啲醫生咧就係佢哋咧。當同病人診斷完病之後，就會根據呢本書所提供嘅資料咧，係點樣係寫一個藥方，然後叫一啲病人咧去藥房嗰度咧係去攞一啲買呢啲藥嘅。因為喺北美邊嚟講咧，北美咧就係話醫生咧同藥咧廠咧係分家嘅，咁佢哋咧係唔會喺好似我哋香港咁啦。譬如我睇完醫生，醫生就轉啦，你出去同姑娘攞藥啦，咁唔會嘅，唔會自己整埋即係有分配埋個藥嘅。喺北美全部都係通過呢一本 PDR 咧，然之後咧係會提供俾啲藥咧，話俾啲病人聽，叫佢自己買嘅。咁究竟呢本 PDR 有啲乜嘢咁權威咧？因為基本上就係話入邊咧，主要大部分超過95%以上咧，都係藥物嘅資料嚟嘅。但係咧，有少部分咧，亦都係一啲保健品嘅資料。因為除咗藥之外咧，有醫生咧，亦都會因照病人嘅情況而決定咧，係用一啲咧保健品咧，希望可以咧幫助佢咧係可以咧加速復原嘅。咁但係能夠入得到呢個 PDR 咧，並非就係話哦你俾錢就可以，唔係嘅。佢係會跟住一個好嚴格嘅要求，就係話你嘅產品咧，第一係你自己研發出嚟嘅，唔係坊間買嘅 formula。仲有就係話係醫藥級嘅級別嘅，非常之咧認受性高，人體吸收到之後咧係真係有藥用嘅效果嘅。另外就係話保證咧人係喺45分鐘以內咧係可以吸收得到嘅，所以大家可以放心，大家可以咧有機會可以上去望 PDR.dot，因為而家已經係電子版啊，電子嘅世界啦。咁你可以打 PDR.net，然後打 free，然後打我哋公司嘅產品咧，就已經好詳盡咧列晒我哋公司嘅產品佢邊嘅成分用處係點樣嘅啦。咁大家咧可以一陣間試一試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有啲臨床嘅研究，我哋有第三方嘅臨床研究。咁頭先我哋講過啦，我哋最強調我哋係個細胞嘅吸收嘅研究嘅。咁意思即係話同坊間咧同一類型嘅可能嘅成分嘅保健品裏邊嚟講咧，我哋嘅吸收率咧遠遠係高出咧同一類嘅好多嘅。咁一般嚟講，譬如話我哋最誇張嘅咧，大家見到有條巴特別高嗰個咧，我哋嘅吸收率咧係去到95%嘅，就係我哋嘅白藜蘆醇，我哋嘅 Intranil 啦嚇。咁就算較為難吸收啲嘅，譬如話就算呢一個薑黃咁樣嚇，我哋嘅 Revive，我哋都比坊間嘅咧高出好多㗎，我哋超過35%嘅吸收率嘅。意思即係話俾到我哋咧，就真係可以針對性咧，俾到我哋嘅細胞吸收。記住係細胞吸收喎嚇。咁啊，另外中間呢個咧就表觀遺傳啦。咁頭先我哋對之前咧亦都有略略咧係提過。咁啊，而家我哋好多時啲朋友就係話定咗㗎啦，啲嘢好多嘢。但係而家通過科學家嘅研究之後，我哋公司其中四種嘅產品咧係可以針對性咧對應到我哋嘅 DNA 咧係作出一種嘅咧好似咧開關嘅功能喎。意思即係話，譬如話好似我哋嘅呢個認知障礙啊，或者係我哋啲胰島素啊咁樣咧。如果我哋用咗我哋產品之後咧，係可以適當地咧係去控制佢，減少佢，唔好令到我哋身體咧產生咧更嚴重嘅，譬如炎症啊、變化各方面嘅嘢。如果講開炎症，大家可以再睇翻右邊呢一個啦，超氧化呢一個咧，喺我哋公司嘅產品咧 Revive 裏邊嚟講咧，正正咧就係我哋好有效地咧可以咧控制到我哋嘅炎症嘅每日嘅咧，因為其實我哋每日接觸咁多嘅嘢啦嚇，無論食嘅嘢啦、空氣啦，或者係見到嘅嘢咧，其實都會令到我哋咧有機會咧係有個慢性嘅炎症就係產生嘅。咁但係如果你唔去正視佢咧，慢慢積聚咗耐咗嘅話咧，個炎症咧就會有個較為咧嚴重啲嘅效果。所以咧，我哋需要咧每日咧係適當地咧係用保健品咧可以咧係控制翻我哋嘅炎症咧係唔好積聚咁多嘅。咁好啦，咁講到呢度咧，咁我亦都想試下用呢個時間咧，因為都係同分一俾大家聽下，我哋公司咧現時咧口服嘅咧有6種嘅產品嘅喎。
咁大家見到圖片裏邊咧，亦都有啲植物啦，大家可以見到，哇，五顏六色，咁有啲乜嘢咧？包含啲乜嘢咧？其實咧，一眼一望嚟咧，都一目了然㗎。不過我試下盡量簡單啲講俾大家聽嚇。咁好似第一個咧，喺從左邊開始嘅營養供應者咧，Vitality 咁樣咧，咁佢喺入邊咧係一個有4粒 capsule 同埋1粒魚油丸咁樣㗎。咁啊主要嘅成分咧係有呢個咧係呢個72種嘅微量元素嚇。咁啊能夠令到我哋咧每日咧提供我哋咧所需要嘅營養咁另外咧嗰個奧美加3679咧係可以幫助到我哋咧心臟啦我哋嘅大腦啦皮膚啊各方面嘅嘢咧都係一個非常之有好嘅營養供應者。我曾經用呢一隻產品嚟講咧，我係可以令到我當然博士嘅建議咧就每人正常嚟講咧係每日用一包嘅，因為我而家嚟講咧。就除咗係有教科之外咧，我亦都係被邀請咧去打比賽咁，所以咧有時能量嗰方面咧係需要多啲嘅，所以有時咧我就會食2包嘅。咁呢個純粹係個人嘅啫嚇，咁啊唔係強調叫你食2包嚇。隔離嗰個咧就係呢個恢復者，咁呢個對我咧係咁可以咁講係一個大嘅恩物啦。點解咁講咧？因為佢入邊主要嘅成分咧係呢個薑黃素同埋一個印度嘅黑胡椒啊各方面嘅嘢。咁啊，對我嘅關節炎症嗰方面咧，非常之有效。咁其實我成日都係打波咧，其實我啲關節咧都有勞損嘅。咁但係用咗呢個產品之後咧，慢慢咧就已經係而家咧已經係恢復咗翻一個正常嘅狀態。咁就起碼打波嗰時咧就唔會話好似哇發軟蹄啊咁樣。同埋嚟講咧就會瞓得好啲，坐得亦都舒服啲。所以呢個咧，如果愛好運動者嚟講咧，絕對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恩物。咁中間呢個咧係一個保護者疫苗啦疫苗，咁佢入邊有一個特別嘅一個效應叫群體感應嘅效果嘅喎。咁其實細菌咧無處不在嘅，咁問題就係話我哋自己本身咧天生咧亦都有呢個免疫力嘅。咁但係好多時啲朋友都成日都講笑咁講，哇提高免疫力嘅，提高免疫力啊！咁係咪真係要提高免疫力咧？究竟免疫力係咪真係要高咗之後會好咧？但係有時你會留意到點解身邊有啲朋友係會有機會就係話。由於佢唔留意嘅話，係呢個免疫力過高嗰陣時咧，會令到佢咧係會產生呢一個咧濕疹嘅喎，或者係紅瘡狼斑啊咁樣。咁呢啲其實咧就免疫力過高，就自己打自己。咁我哋呢個群體感應呢一個技術咧，就係話可以將一啲細菌咧，如果啲壞嘅細菌入到去我哋身體裏邊嗰陣時咧，佢就會隔絕咗同我哋嘅好嘅細菌咧，我哋嘅細胞咧係隔絕咗，唔會有機會同佢溝通。咁等佢自己慢慢凋謝。咁就唔會咧形成咁嚴重嘅效果，所以個疫苗咧喺而家，尤其是而家呢輪嘅天氣咧，忽冷忽熱咧，其實咧係絕對咧係可以咧提供到一個好適當嘅保護到俾大家嘅。咁跟住再隔離一個咧係一個 Purify 一個排毒者啦。咁呢一個咧好多時啲朋友咧都食咗好多好嘅嘢啦，肚滿腸肥啦，咁其實都好多時都想話，哎呀我都想傾減啲啊咁樣。咁好多時有時啲朋友就，哎呀咁啊你飲翻幾劑咩排下毒啦咁樣，咁一般嗰啲咧，可能咧你就要攬住個洗手間啦，成日都喺度咁排啦咁樣。咁其實你喺嗰個過程裏邊嚟講咧，可能有即係佢幫你排毒嘅話咧，佢有時唔理你身體裏邊嘅益生菌咧，好嘅就唔好嘅咧，佢都有機會一次過咧排出體外嘅喎，所以咧又會造成一個唔係咁好嘅效果。但係我哋呢個咧係一個非常之良性嘅反應，係等你咧係可以咧。尤其是最緊要咧，係可以將你咧重金屬咧係排出體外，咁呢個係非常之好嘅效果。咁而隔離呢一個咧，就係、是、一個 Internal 呢個重生者，咁入邊主要咧嘅成分咧係一個白藜蘆醇，可能大家都聽過啦。咁究竟白藜蘆醇係有幾好咧？咁大家咧可以或者再上網了解一下啦。咁而我哋公司裏邊咧，呢包 Internal 裏邊嘅成分咧，啱啱好咧就有200毫克，係最適當俾到我哋，可以令到我哋咧產生呢個抗氧化。減慢我哋咧衰老嘅速度，不特止喎，而且裏邊係一個複方嘅製法，就係話咧，除咗有白藜蘆醇之外咧，亦都有谷胱甘肽啦，同埋咧 CoQ10 都係可以咧幫助到我哋咧個肝咧係去排毒啦，令到我哋咧個皮膚咧更加咧美白啲。試過有一位我哋嘅伙伴啦，係嘛？咁佢話夏天嗰時咧去爬龍舟啊，曬到黑晒。於是乎咧佢用咗幾包 Internet 之後咧，哇！我話即刻隔一段時間即刻就白翻晒啦。咁呢個咧非常之有效嘅。咁而最嬲尾最右邊嗰個咧就係呢個再生者，就係呢個 collagen。相信好多朋友線上嘅朋友咧都有用呢一個 collagen 啦。咁但係咧可能就係話
究竟個 collagen 究竟嘅成分係乜嘢咧？你哋有冇了解過咧？咁我哋公司嘅 collagen 咧個成分咧，主要咧係嚟自深海未污染嘅魚咧，係提煉出嚟嘅。而且一個特別重要之處咧，就係話我哋而家呢一隻嘅 collagen 咧，根據博士嘅指引咧，就係話你連續食10包就可以噶啦。咁剩翻跟住落嚟咧，停20日，跟住咧又再重新開始。因為我哋裏邊嘅吸收技術咧係一種特別嘅技術咧，令到我哋咧可以將我哋嘅膠原蛋白嘅製作咧重新啟動過嘅。咁可以咧就唔需要話食足30日噶啦。咁呢一隻產品咧，其實好多朋友都有個見證嘅，食完用完之後咧就係話啲指甲咧會硬淨好多啦，尤其是女士唔會咁容易披啦，頭髮甩少啲啦，咁啲筋腱啊，你各方面嘅咧都會柔韌性咧就會高啲嘅。咁好啦，咁啊呢係6隻嘅產品啦。咁跟住落嚟咧，呢隻就犀利啦，係我哋咧公司咧首創嘅神經美容唔係用咗之後神經喎，係一個咧神經美容學 Neurocosmetic。對我哋身體邊嚟講咧，當我哋用咗呢一個技術之後咧，佢就咧通過神經元咧，俾我哋嘅大腦咧係好快咧可以吸收得到嘅，而且裏邊而呢一個 Visage 呢個系列咧，分別咧係亦都有咧呢個洗面奶啦，係亦都有一個 toner 啦，係亦都有呢個絲淋嘅。咁啊呢個絲淋咧，亦都係咧頭先大家唔知有冇印象，頭先啱啱講嘅 PDR 啦，而我哋公司嘅精華液咧，亦都係入咗去 PDR 呢一個名單裏邊嘅，因為佢可以激活到我哋咧，我哋嘅細胞咧係會有咧呢個多巴胺嘅感覺嘅，令到我哋用咗之後咧個人咧非常之自如，非常之開心嘅。所以你諗下，連 skin care 我哋都呢個技術都可以入到 PDR，你可知我哋嘅產品幾咁架勢咧？咁大家咧可以放心去使用。咁而跟住落嚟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最新嘅咧呢個能量飲品。咁你呢一個咧就叫 Kinetic 嘅產品。咁啊啱啱咧出咗冇幾耐嘅啫。咁佢可能坊間大家好多朋友咧都要做運動㗎啦，或者日常或者唔做做運動之餘，或者譬如話我每日都需要好有精神幹勁去辦事去處理一啲事情嘅，通常都會飲咖啡係咪？咁咖啡大家都可能都知道啦，飲乜咖啡你唔飲得幾多杯嘅啫？我當你早餐一杯，午餐一杯或者跟住當你3點3一杯。其實咁點解你要飲3杯咧？係咪真係飲一杯之後唔可以 last 到貨咁耐咧？呢個就係主要嘅原因啦。咁但係我哋公司嘅 Kinetic 咧，呢一個咧你只需要咧。就係飲用咗一包之後咧，基本上個俾到你個能量、頭腦嘅清晰、個活躍嘅程度咧，基本上可以超過咧係6個鐘頭嘅。咁最主要問題咧，佢裏邊咧係有一個聖草，係含有呢個咧獨特嘅咖啡因嘅，係不即係唔淨止溫和，亦都係唔會刺激。即係意思即係話有啲可能啲朋友飲咗之後咧，咖啡咁之後會心跳喎。咁呢個咧係絕對係冇呢個問題出現嘅。重要嘅就係話，而且我哋嘅產品係唔含呢個牛磺酸啦，冇糖分啦，唔含呢個蔗糖嘅，最緊要係不含呢個阿斯巴甜，純天然嘅一個能量嘅產品，大家咧可以安心係去使用嘅。咁好啦，咁產品咧咁我講完啦，咁亦都講下咧，咁我哋公司其實係一個咧係適合咧你哋咧做一個全球嘅推廣同埋分享嘅商業嘅一個平台嚟嘅。咁只需要咧就係話你同你嘅朋友聯絡咗之後，加盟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做呢一個業務嘅運作㗎啦。咁可能你會話：哇，我唔識做喎，喂，咁點做㗎？你又講到咁誇張，又話15個國家地區，哇，我真係唔識㗎喎，我又係嘛？但係你可以放心，因為我哋已經係有一個成功嘅系統，全方位咁涵蓋晒嘅所有嘅我哋有強大嘅網站啦、電子商務平台啦、後台，意思即係話通過個手機咧。你就可以一目了然咧睇到你嘅日常嘅運作啦，或者你嘅 partner 你嘅其他國家嘅 partner 咧，究竟佢哋嘅情況係點樣，全部都一目了然。同埋咧，亦都會提供咧市場嘅營運啦、媒體工具啊、拓展嘅你嘅可以幫助你咧有效地咧拓展你嘅業務，唔需要去咁擔心。哇，究竟我點樣做？我諗到點樣做好咧咁樣。同埋咧，我哋會提供咧系統嘅全球社區嘅支援。好多嘅提供咧線上線下嘅培訓都會係免費提供俾你，同埋議員咧亦都係
唔需要擔心啊！我哋都有廣東話噶啦、國語噶啦、英文咧，全部都有，你唔需要擔心嘅。咁好啦，咁我試下講下我哋嘅做咗咁多嘢，有好嘅產品啦，有咁多權威嘅嘢啦，我哋講下大家可能我最關心，我亦都最關心嘅財務獎勵計劃啦。哇，原來嗱頭先我講過啦，我以前一年有三次花紅啦，咁原來呢度咧每個禮拜都出一次糧嘅喎，而且咧唔淨止一種喎，有成4種咁多嘅喎。咁好啦，我哋試下逐一同大家分享。第一個就係一個分享獎金，記得我哋呢個分享經濟噶嘛。當你同朋友分享咗我哋呢一個業務之後，佢有興趣成功加盟之後，我哋公司就會有一個分享獎金俾你，係分別由40蚊至到400蚊不等嘅。咁呢個好視乎就係話個經營者究竟佢買咗啲乜嘢嘅產品，係開始營運啦。呢個係一次性嘅，多勞就多得嚇。咁跟住落嚟嗰個咧就消費積分嘅獎金啦。咁可能呢個咧大家可能都係耳熟能詳聽過噶啦。打個比喻就係話，可能信用卡消費一定會有一啲信用卡嘅積分啦，咁嗰啲積分咧你可以換翻一啲獎品一啲禮品啦，或者係一啲飛行里數啦。同樣地，你坐飛機即係坐飛機去旅遊嘅話，亦都有啲飛行里數咧換翻俾你。咁呢啲全部都係你個人消費，你自己得翻你自己應有嘅獎賞喎。但係如果喺我哋呢個平台裏邊嚟講，通過你嘅分享，頭先我所講分享啦，分享之後佢哋同樣地都係會去做同樣嘅動作，佢哋都會係去消費啦，去用產品嘅話咧，而佢哋所產生嘅積分咧，每一位同你都係有關係嘅。意思即係話有咁多人同你一齊儲分，原本你一個人儲分，但係而家有好多個無限嘅你自己嘅朋友都一齊同你儲分嘅話，咁你得到嘅獎金咧就會越嚟越快啦。咁我哋嘅獎金咧由即係可以咧每個月啦嚇，頭先我講每個禮拜，每一個月最高可以達到咧10萬8千蚊美金，呢個最多噶啦。咁跟住下邊第三個咧就係呢個管理獎金啦。咁頭先講過啦，咁你呢個生意係一個分享嘅生意嚟噶嘛。當你個 part 下邊嘅朋友，佢哋同樣地賺到呢啲獎金積分嘅獎金嗰陣時咧，公司就因為係你所營運，你係去話俾佢聽點樣經營呢盤生意，而公司咧就會按照佢哋嘅業績咧係獎勵翻俾你嘅。咁由最高咧係有30%至到5%不等，好視乎就係話究竟你有幾多級別嘅你嘅朋友同你一齊去營運呢一個生意。打個比喻，頭先所講嘅10萬08000，如果最高係30%嘅話，意思就係話公司就會可以有到3萬蚊嘅管理獎金咧俾你，係一位喎。咁你諗下，如果你分享得越多，你全球係嘛15個國家地區有咁多地方，有咁多嘅伙伴同你一齊去做呢一個生意，經營呢個生意，分享到呢個消費嘅積分獎金嘅話，咁你諗下個管理獎金咧非常之豐厚嘅。咁另外第四個咧就係呢個全球分紅啦。當我哋做到一個級別個總裁級別之後咧，公司就會攞全球嘅業績咧係有3%咧係俾分俾一啲咧係總裁級嘅人士嘅。咁呢個咧係全球嘅分紅㗎。咁好啦，咁除咗錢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有啲旅遊嘅獎賞喎。咁大家見到啦，喺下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亞洲地區咧，我哋嘅經營者咧出年咧係合資格嘅咧就可以去呢個坐遊輪去地中海嘅喎。咁而北美嗰邊嘅咧就出年咧就會去呢個巴哈馬斯呢個地方咧係去旅遊㗎。咁啊除此之外咧，如果你做到6星級嘅話咧，公司去一個更加超級嘅一個獎賞就係呢個去到呢個馬爾代夫㗎。咁好簡單嘅，其實3種嘅參與咧，就係話俾大家聽。嗱，你可以做一個消費者啦，因為頭先講到啲產品咁好，係咪先？甚至你可以用呢個產品嘅外用嘅分享者，將啲好嘅嘢分享。即係譬如話，你好似喺啲咩網站，哇，見到啲嘢又平又靚嘅話，咁你都會俾條 link 嘅朋友分享俾你聽。喂，嗰度啲嘢好靚喎，又好喎。同樣地，再講落去，跟住就係話做一個全球嘅業務嘅拓展者，好似同我哋咁樣一齊咧去經營呢一盤生意。咁開業嘅步伐咧就好簡單嘅啫，只需要咧就係30蚊去註冊咗，咁然後咧選擇咧適合你嘅套餐。咁我建議咧就喺銀幕裏邊咧見到最大嗰個咧就3000蚊嗰個創始人套餐。
因為咧呢一個咧個優惠咧非常之高啦，咁而且咧最緊要有一個重點，我想提一提啊，因為裏邊咧頭先唔知記唔記得，就係話當你做到總裁級嗰時咧，我哋個全球分紅係3%嘛，重點就喺度啦。如果你今日買咗呢一個創始人套餐嘅話咧，又有2%，根據翻你嘅團隊全球嘅團隊嘅業績裏邊咧，有2%咧個分紅咧係可以俾到你嘅，但係呢一個創始人嘅套餐咧，係唔係永遠都有嘅？話明係創始，其實咧之前已經係賣過一段時間，因為嗰陣時我哋香港開始嗰陣時咧係賣嗰段時間好快咧就已經賣晒啦。咁而家呢一個咧係主要係配合咧我哋亞太區咧馬來西亞同埋台灣咧開業，所以咧我哋公司咧就有少量咧呢個創始套餐咧係供大家咧去選購啫，賣晒就冇噶啦，限時限刻冇噶啦，快啲選購啦！你快啲去問下你今晚邀請你上嚟聽呢個事業講座嘅朋友啦。咁好啦，咁我要分享嘅咧就去到呢度完咗啦，未完噶。咁咧其實喺呢個平台裏邊咧，大家都知道就係話喺除咗我之外咧，仲有好多咧唔同行業嘅朋友咧，都會咧會喺度一齊咧同我哋營運呢個生意嘅。咁咧，我想今晚咧我就約咗幾位喺度認識嘅夥伴咧，咁佢哋咧都係有嚟自唔同嘅專業領域咧，係參與嘅。咁啊，每一位唔同，咁究竟點解佢哋又會同時間又會入咗我哋呢個平台？究竟佢睇到啲乜嘢，亦都想得到啲乜嘢咧？咁我喺線上咧，第一位見到嘅咧就係阿 Moon 咯喎，阿 Moon，係哎，阿 Moon 你好，唔該晒你，係啊咁將，Raymond 你好，時間你好，交俾你啦，唔該晒你吓。好啊，好啊，好多謝阿 Raymond 今晚嘅邀請啦。咁我就叫阿 Moon 啦，嚟自香港。咁我自己咧本身就係一個家庭主婦嘅。咁不過咧，即係自己可能做咗咁多年家庭主婦，個仔大個咗之後，自己就諗下，哎呀，係咪應該為自己嘅退休生活去做一個計劃咧？所以重新再出嚟打工咯。但係打工之後覺得，哇！如果真係要靠打工咧，去儲翻一筆自己退休嗰個錢，我覺得真係好難好難咯。而且即係你嘅加薪幅度咧，永遠都係追唔到嗰個通脹嗰個幅度啊，所以都覺得好渺茫嘅。但係我就身體嘅問題啦，都因為小朋友生咗之後咧，身體啊好多出現問題，咁唔知係感恩咩，定係點樣啦？點講咧？就因為呢一個問題，我而認識咗呢一個行業咯。喺呢一個行業即係入邊咧，我就睇到好多，即係認識到嚟自哇唔同嘅國家啊，唔同嘅專業人士啊，都可以係借助一個咁嘅網絡營銷呢一個行業咧，而得到佢哋嘅財務自由啊、健康自由同埋時間自由。咁咧，我又嗰陣時好多時都唔知道自己可唔可以做得到，但係咧，我相信喺呢一個行業入邊有好多同我同樣嘅背景嘅人，佢哋都可以做得到。大家可能都諗到呢一幾年呢一個大圍環境嘅因素啦，但係我真係好感恩呢一幾年咧，就跟住一班即係全球嘅從業家啦，喺佢哋嘅身上邊咧，我學到呢一個行業嘅嗰個認知啊，亦都帶我嗰個認知擴闊咗。咁但係自己真係會覺得哇，原來係可以做得到嘅。我記得咧係2年前啦，我嘅推薦人就同我講，全球最傑出嘅領袖阿 Kim 會重嚟一次，有個咁嘅機會，你會唔會好好把握啊？咁當時咧我就知道，哇，公司又係乜咧，產品係乜咧，制度係乜咧，任何嘢我都係唔知，但係咧我選擇咗相信，因為我知道有一班咁成功嘅人士帶住佢哋有一套已經被驗證成功嘅系統，我只要跟住佢哋嘅腳步，跟住佢哋去做，有佢哋帶，有佢哋教，我亦都相信我一定可以做得到。而喺呢1、2年咧，即係睇到我哋呢一個公司呢一個平台，真係喺全球係火速咁即係引爆咗啊！唔同嘅國家亦都開咗分公司啦。我知道呢一個一定係好多人咧係會呢度攞到佢嘅成就，我亦都相信我自己咧喺呢度可以攞到我自己嘅個退休嘅生活啦。我希望即係我亦都係好相信啦。只要我跟住呢一間公司，跟住呢一個系統，跟住呢一班成功嘅人，3、5年之後，我
一定會買到屬於我自己嘅物業啦，亦都可以搭建到屬於一個自己被動收入嘅管道收入啊。咁到時自己真係身體又有啦，健康啦，係咪？跟住又有被動嘅收入啦，又可以買自己嘅物業啦。以前唔夠膽諗嘅，但係而家真係可以去諗，可以去計劃。我亦都相信我可以做得到。所以咧，退休嘅生活我一定會越嚟越優質嘅。選擇相信同埋跟對嘅人，所以成功咧係必然嘅。多謝你啊，Raymond，呢個就係我少少嘅分享啦。OK，唔該晒你咁精彩嘅分享下，咁希望下次再有機會咧，再邀請個你上嚟，再同大家做一個分享噶。唔該晒 Moon。好啦，咁跟住咧，又邀請第二位咧，一位非常之出色嘅呢個創業家喎。咁啊，據我所知咧，我喺呢個平台裏邊認識佢啦。以前咧，佢就做大生意嘅喎。咁啊，做大生意，點解今日都會喺我哋 Free 個平台裏邊發展嘅咧？好嘛，咁我試下咧喺線上揾佢，咦，見到佢啦。誒，你好 Rachel。Hello，唔好意思，我都係第一唔次，有少少，唔緊要，有少少。唔使講嘅，係啦。好啊，咁啊，大家好，大家好，以下嘅時間咧就交俾你啦，Rachel，好唔好啊？唔該晒你。唔該晒 Raymond，好多謝你啊，邀請我今晚嚟分享啊。咁我就想透過呢個平台嗰個夢想咧，咁我想分享下我自己啦。咁原先咧我就係喺我自己個行業咧做布匹買賣嘅，咁我都做咗40年噶啦。咁咧由開初做打工啦，打工咗5、6年到啦，之後就結婚啦。咁就跟住咧，我就幫我老公佢自己一手創辦嘅都係布匹生意啦。咁我就去幫助佢啦。咁一路做，咁咧越做越大嘅，即係又喺嗰陣時候咧就越做越大。咁咧就 turnover 又大啦，咁就又要同銀行周旋啦。咁就但係又擔心咧，做得生意咁大咧，又驚收唔到錢喎。到唔做，又驚冇單咧，又係煩啊！因為你知道啦，其實即係傳統行業咧，嗰啲燈油火蠟啊，即係我哋計過個開銷咧，都真係6位數字啊，每個月。咁咧就相對嚟講咧，就壓力就越嚟越大啦。咁咧就如是者啦，即係世界一路變幻都好緊要啦。咁啊，互聯網啊，即係令到好多嘢咧，係由以前嘅利潤好高啦。變咗咧就利潤咧就越嚟越低啦。咁就喺我嗰陣時喺度諗，做咗咁多年啦，幫我先生啊，如果我能夠擁有自己嘅事業咧，係咪真係好好咧？因為即係你唔可以等到咧嗰個行業式微，你先至去諗噶嘛。咁所以咧，就嗰陣時都同朋友咧去試過做一啲日本直銷和牛噶。咁但係因為即係完全唔識做啦，又唔識得上平台啦，冇方向，最後其實都係唔成功咯。咁我記得咧，喺大概6、7年前度啦，咁我就朋友咧介紹我咧就認識咗有一位好成功嘅女士，Kim 虛女士啦。咁咧佢話佢能夠喺10年間咧打造過百億嘅生意王國喎。咁我覺得哇，真係〜呢啲咩生意嚟嘅咧？咁同我哋傳統行業有咩分別咧？咁嗰時都有好多好多問號㗎。咁機會咧就直接到喺2023年啦，我冇記錯。咁咧就朋友就話俾我聽，阿 Kim 咧又重新出發喎。咁所以就我就喺度諗下，乜嘢公司名又未有，產品又未有嗰時候咧，我已經係我唔諗啦。呢個咁難得嘅機會咧，我一定加入咗先。咁所以就認識咗阿 Kim 之後咧，我都好想知道咧一個百億嘅生意，究竟佢個理念係咩咧？背後即係呢個都係我哋做傳統生意都好想知道嘅。咁同埋我都知道喺呢個平台啦，咁咧就透過一啲咁成功嘅企業家啦，去跟佢哋個腳印啦，即好似正話分享者阿 Moon 都係咁講，即係話跟佢哋個腳印同埋公司咧呢個平台咧，佢哋係有好有系統嘅，所以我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咧，我係唔識做一個小白咯，因為我相信
跟住一啲咁叻嘅呢一批咁叻嘅企業家咧去做咧，一定能夠可以揾到我理想嘅生活夢想咯。咁就機會咧係唔等人嘅，咁所以咧我就希望咧透過呢個平台咧喺呢3-5年之內啦，咁我就可以我個夢想咧應該係咁講，可以帶我屋企人咧環遊世界。呢個咧就係我個呢個喺 free 嗰度我想揾到嘅夢想啦。咁我嘅分享今日就係咁多，唔該晒 Raymond。好嘅，你嘅夢想一定可以好快達成嘅，放心放心，唔需要擔心吓。好嘅，唔該晒你 Rachel，thank you。好啦，咁啊最後一位啦，咁啊睇下睇佢喺度先。最後一位係阿 Ann 係啦，哎見到你啦，哎坐住郵輪嚟嘅阿 Ann，哎係咪喺重慶落嚟？今次定成都啊？阿 Ann 你好，咁以下時間留翻俾你啦，等你同大家分享下啦，好唔好啊？唔該晒你阿 Ann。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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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該晒 Raymond。Hello，線上嘅朋友，大家現在好。我咧係嚟自香港嘅小辣椒，人稱小辣椒嘅阿 N 係啦。雖然我咧食得辣嘅，但係做人做事一啲都唔辣嘅，係啦。咁我喺呢度咧，多謝 Raymond 俾個機會俾我同大家分享我個看見啦，係點解會加入 Free 啦吓。咁其實我本身係四川人，點解會小辣椒？就係我四川人啊，好食得辣嘅。咁咧，我嚟到香港咧已經係廿幾年，過往咧係酒店工作咧16年。咁咧，我本身係一個工作非常之認真負責任噶啦，但係咧好多時候咧都得到老細啊，甚至係經理嘅認可，要升我職。但係咧，由於我以前咧有機會讀書嗰時咧冇認真去讀書，所以冇辦法去勝任份工作。所以咧，我人生一達嘅目標咧，就係想供書教學，令到個女女讀書有成。好感恩咧，我女女已經大學畢業出嚟工作2年啦，今年3年啦。咁咧，我嗰時就話啊，人生一達目標已經完成咗咯喎。咁我跟住落嚟可以點咧？可以係咪繼續去打工咧？咁我會諗翻之前咧打工呢16年，我覺得俾自己一個總結就係話，打工呢16年，我得到啲乜嘢呢？係啦，哇，原嚟咧我得到嘅就係一身嘅病痛，咁好蒼老，咁即係我形容自己都唔願意照鏡嗰個樣嚇，但係我都塑造咗人哋嘅成功喎。係啦，咁我都話，如果我係咪又繼續落去咁樣呢？咁我嘅人生就好似玩完啦嚇。其實我反諗過係，因為我人生一達個目標已經完成咗啦嘛。咁我自己嘅人生先係啱啱開始喎。咁我應該點呢？所以我有諗過係做生意嘅。咁咧，我諗過開一間四川嗰啲小食店嘅，好快咁啊！我諗住呢啲成本好低嘅。咁啊，點鬼知咧？計下都係要燈油火蠟，噼里咔啦加起來都有50-60萬啦。但係我計唔到幾時可以回本，幾時可以有錢賺，同埋可能我成個人嘅時間啊，都困喺嗰度啦。咁於是乎呢個年頭咧，其實咧我就又確置咗啦。但係正可能天時地利人和啦，正當我想創業嗰時候咧，其實我個好朋友咧就可能我哋練緊啦嚇，跟住佢就俾電話俾我，佢話 N 有個輕資產嘅創業機會，可以咧用好少嘅投資就可以做到全球嘅生意，可以咧3至5年把你嘅年收入變咗你嘅月收入。其實咧，我當時咧就係冇諗過話投資有幾大嘅投資啦嚇，我淨係覺得3至5年把年收入變咗月收入，其實呢幾句説話吸引咗我啦。咁我於是抱住一個開放嘅心態咧，就係我嚟了解啦。其實當我咧了解嘅過程，佢都問我，佢話誒你識唔識傾啊？我就話邊位傾女士啊？佢都話我話係咪曾經某一個平台好成功個女企業家？佢話係啊。我話咁有點呢？跟住咧佢話傾重新出發，打造一個全新嘅平台，就係 Free 而家呢個平台，你有冇興趣？我哋一齊去實現你嘅夢想。跟住我當時就話如果要實現我嘅夢想，可以跟隨一個已經成功嘅人士，咁我嘅成功之路，我嘅夢想之路，可能就會行快咗。
唔使兜兜轉轉行好多冤枉路啦，所以我係完全唔知道有嗰時未有產品，未有即係未有公司嘅情況下，我就一個簡單嘅相信就加入咗 Free 呢個平台啦。所以咧，我好感恩咧。點解我覺得我嘅人生先啱啱開始，所以咧我個夢想就係中環嘅山頂個鹿角島買一棟1000尺嘅樓，可以借我遠在四川嘅父母過嚟同我一齊住，同時咧我都想俾一啲收養一啲流浪嘅寵物或者貓或者狗，俾佢哋都有一個居住一個舒適嘅窩嚇，所以咧呢個係我嘅夢想，所以我相信咧透過我係 Free 呢個平台努力耕耘3至5年。我相信我一定可以實現我人生嘅夢想嘅，係啦。咁好感恩今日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多謝。OK，你嘅精彩人生咧已經開始咗噶啦，你一 Yes，定成功，有信 yes，心。好多謝你好，，Ann，下次有機嗯，會再邀請你上嚟同大家分享，好唔好？唔該好，好，晒。嗯，好嘅，咁啊，今晚咧，咁啊，大家聽到啦。咁除咗我之外咧，亦都有3位傑出嘅女士啦，嚟自唔同嘅即係背景啦。但係佢哋都一樣同一個理念，借呢座呢個平台咧，係可以咧達到佢哋嘅夢想，能夠改變佢哋一生。你哋聽完之後有冇咩感覺咧？你哋需唔需要更加啲了解咧？如果係嘅話咧，記住問翻你今晚你邀請你上嚟嘅朋友咧，係點樣係咧可以咧做得到呢個咁嘅夢想，或者係可以達到嘅。咁好啦，咁啊下次有機會咧再同大家去分享，好嘛？我哋今晚嘅節目咧就去到呢度啦，多謝晒大家嘅收睇。